狗狗健康餐 ，Chris 你呢度係寵物友善餐廳嚟㗎？係啊，我哋呢度係寵物友善餐廳嚟㗎。其實澳門咧好少餐廳係可以俾狗仔入嚟㗎，仲更加少有餐廳係會提供有寵物嘅餐單俾佢哋嘅添。咁所以咧，我哋呢度好多主人會帶埋啲狗仔一齊過嚟去食鐵板燒啦，同埋一齊俾啲毛孩去食呢啲健康餐單嘅。你可以跟我嚟睇下。大家可以睇到咧，呢度咧好多視頻咧，咁都係啲狗仔貓仔嘅視頻，係我自己剪接㗎。咁我播放其中一段俾大家睇下。係啦，好似呢個咧，咁佢就叫姑姐啦，係啦，咁佢成日嚟我哋鋪頭食嘢㗎。咁佢媽咪咧就成日帶佢同埋帶啲朋友過嚟我哋鋪頭食呢個狗仔健康餐啦。咁平時都有好多其他唔同嘅毛孩朋友啦，咁都會嚟到我哋鋪頭食嘢啦。咁有時都打扮得好靚㗎喎，都會專登過嚟打卡影相啊。帶住寵物食飯，再唔係一個奢望。嚟天福台式鐵板燒，陪伴係最好嘅調味。每一次同毛孩嘅用餐都係會成為你獨一無二嘅回憶，佢係值得同你坐埋一齊食飯嘅。關注施老闆，鐵板風味，台式原味。